因為關於個 perfectionism 其實都係一個比較 masculine 嘅 energy 啦。咁咧去臨凋謝之前，或者我臨去做乾花之前咧，就喺度粉墨登場一下啦。咁仲要有一個咧，其實佢都已經冇咗啲花瓣啦。咁我覺得都好去襯托到呢一個嘅perfectionism 呢樣嘢，係啦，就係唔需要 perfect 啦。咁同埋咧，佢就係一個比較 soft 啲 feminine 啲嘅一個嘅顏色同埋一個嘅 energy 嘅時候咧，嚟到去平衡一下。咁另外咧，我本身喺度諗緊，個 title 係乜嘢好咧？如果係即係 for 呢個 reading 嘅話，但係後尾去諗到有一樣嘢嘅就係、其實呢個 perfectionism 佢係有陣時都係即係有為自己帶來一啲好嘅嘢嘅，或者有為你帶嚟一啲嘅好嘅事情嘅，有幫助到你嘅。但係當然就係、過分執着，又或者就係嗰個嘅能量偏執咗嘅時候，去咗一個嘅即係兩個極向嘅極端嘅時候，咁就先至係失掉咗嗰個 balance 啫。咁所以咧，最尾咧諗咗其實係要多謝呢個 perfectionism 嘅喎。但係如果佢有任何嘢係去因為自己有啲失咗行或者過度地去執着喺某一啲嘅位置嗰度，然後導致到可能反而係啲事情唔順暢啊，又或者係自己會係一個唔安穩嘅一個狀態啊，未必發揮到自己最full potential 嘅時候啊，所以咧就決定咗咧呢一個嘅reading 咧就咁叫做 Thank you perfectionism， 然後睇下 spirit 會俾啲乜嘢，或者 perfectionism 會俾啲咩嘅 message 我哋啦，咁就係啦。Oh, thank you, Spirit. Okay, 我哋有 Eight of Pentacles, the Fool, Judgment. Seven of Pentacles, OK， 兩個 Pentacles，提一提，今次係用到咧呢一個 Santa Muerte 嘅 Tarot 啦，咁呢個係成個嘅主題咧係用緊嗰個墨西哥嘅嗰個 festival 啦，就係個 Day of the Dead， 亡靈節啊，呢個節日正正咧係去 celebrate life and death 嘅。咁所以就係又係好似有兩個 polarities 咁樣啦，兩股唔同嘅 energies 啦，亦都係一個start 同 end 啦，同埋其實係有冇 start 同 end 呢樣嘢咧，其實根本都係 celebrate 一個 cycle 啦。仲有就係無論 life 定 death 都好，都係相當值得嘅去 celebrate 啦。咁正如就係我哋嘅我哋大家都擁有喺個體內，喺我哋嘅意識裏頭，其實係 house 住both masculine 同埋 feminine 嘅 energies 啦。咁就好似初頭所講就係呢個 perfectionism， 其實佢係既有幫助到我哋嘅喎，亦都就係但係如果有啲失衡咗嘅時候，會唔會就係有啲拉住咗我哋嘅後腳咧？係啦，咁judgment 頭先係最吸引到嗰個嘅注意力嘅，就係好多嚟自如果 literally 嘅話，就真係無論你對於你自己啦，又或者就係你一路以嚟喺你嘅路上面，你都即係接收咗好多唔同嘅 judgment 啦，好多不同人嘅目光啦，以至到你都會對於你自己有極高嘅要求，同埋係對自己係相當嘅 harsh，亦都係好點講啊，好計算住好多樣嘢啊，或者你覺得別人好多外間或者係你一路有遇過嘅唔同嘅人，俾到呢啲咁嘅你，讓到你啊要好多嘅計算啦，或者就係要雞蛋裏挑骨頭啦，或者就係有好多你其實已經係有
付出過嘅努力啊，一啲嘅 effort 啊，或者係一啲曾經去播過嗰啲種子啊，做過嗰啲功夫咁樣樣啦。因為由於呢啲 judgment 啊，無論嗰個 judgment 來自你自己內在啦，定還是嚟自個外間噶啦，都讓到你係唔能夠係用一種係好純然嘅心態，或者係一個比較 celebrative 啲嘅一個心態嚟到去看待，意思到就係、你都培養咗一種咁樣嘅去計較住啊，去運算住啊，或者就係、可能呢樣嘢仲未做得夠好啊，或者呢個可以再好啲啊，或者係其實永遠都好似就係 not enough，永遠就係都好似達唔到你自己嗰個心中嘅嗰條 bar， 心中嘅嗰條 bar， 哇喺度好多條 bars，你心中嘅嗰條 bar，因為你嗰條 bar 係一路，無論係你自己培養到咁樣啦，定還是係一路以嚟有好多其他外間嗰啲目光，或者你自以為有呢啲咁樣嘅目光，讓到你總之係帶有咗一個咁樣嘅心態啦，就係嗰條 bar 咧，其實就係一來好多條啦，即係點搣都搣唔到咁樣啦，或者就係你搣咗之後，然後你嗰條 bar 又再 set 高啲，其實你就係永遠係咁追住一條即係永不能夠去觸及嘅一條 bar 啦嘅一個嘅 standard 啦。咁而如果唔係 literally 嘅話咧，其實 judgment card 咧想提醒自己咧，你要點樣將你嘅意識或者你要去 rise above from 頭先所講嘅嗰個 situation 啦。因為嗰個咁樣嘅 situation 你已經可能培養咗好耐啦，或者係嗰啲嘅 judgment 嘅聲音，不論係你自己內在嘅定還是係外間嘅，係啦，你承受咗外間嘅，係啦，你自己已經係培養咗都好一陣子嘅。其實你要 rise above from 呢一啲嘅聲音同埋呢啲咁樣嘅心態噶咯噃，因為可能咁樣係一個嘅鞭策，或者係一個嘅一個嘅鍛鍊啊、磨練啊咁樣啦。因為尤其是 Eight of Pentacles 係一個關於 mastering 或者係一個 masterful 嘅一個嘅狀態嚟嘅。不論你係 mastering 緊你嘅一啲嘅即係你嘅 crafts 啦，同埋你嘅 skills 啦，或者係你各種嘅即係認知上嘅嘢啊等等啊，定還是其實你已經 master 咗㗎啦，你有啲嘢已經 master 咗㗎啦。咁而呢個 mastering 嘅呢一個嘅 process 係我哋一路都會繼續會 mastering 更加多㗎嘛，同埋會 keep 住精進咁樣㗎嘛。但係你都要去即係點講啊？好似要 check 翻你嘅 inventory， 或者之前真係已經有好多唔止係細啊，或者係一啲大小小啊，亦都有好多不少嘅一啲嘅 victories and achievements 㗎喎。你係可以要去俾翻啲光環你自己㗎喎，真係你有一個嘅有啲嘅點講咧？點解會咁 judgmental？你有啲嘢係hold 住咗，係好似 keep 咗喺你嘅即係 holding near to your heart 咁樣樣。有個寶庫啊，有個寶盒啊，係你一啲好珍重嘅嘢嚟嘅。呢個 message 比較特別，呢個有可能係一個需要再一個比較即係深入啲嘅一個探究嚟啦。係啦，喺一個比較深入啲嘅一個嘅可能係一啲嘅 secrets， 或者可能係一啲你覺得好珍重，或者可能係有啲traumatic 嘅一啲嘅 moments 都唔定啊，即係可能就係有關於嗰啲嘅一路以嚟培養咗，或者係你接收咗嘅一啲嘅 judgment 啦，或者咁樣以致到你會係咁 under 緊喺呢種 judgmental 嘅 energies 嗰度啦，同埋好多嘅呢啲嘅目光啊，即係都讓到你係好似停咗喺度啊，或者就係會 freeze 咗咁樣啊。但係咧真係好想講係無論係 the full energy
有一個咁樣嘅蝴蝶啦。好多嘅顏色咧，係即係同呢兩種咁深沉嘅顏色咧，咁 in the dark 嘅一種嘅顏色咧，或者係 sort of 係mysterious 嘅一種嘅狀態咧，係好截然不同嘅。即係 even 嘅 Judgment 呢個 card 都係嘅，不過呢個係尤其嘅明顯。以及咧，其實 even 喺 Judgment 嘅呢一個嘅 figure 咧，其實係即係理得佢哋死嘅，即係佢有佢嘅 celebrate 啊，you know 明白？係啦，啱先講到就係嗰個佢有佢 celebrate 啦，即係佢點講，舞照跳，歌照唱咁樣，即係你點樣可以去 rise above from 如果嗰啲嘅 perfectionism， 或者其實可能係 other than perfectionism 啦，有啲乜嘢嘢係即係當中頭先講過嘅一啲嘅字句啊嘅一啲嘅信息啊其實好多呢啲都係一個 portal 去帶一啲嘅信息嚟到俾你而家現在睇緊呢個影片嘅時候去聽到㗎啦。可能適用於你而家最近呢陣子嘅一啲嘅狀況啦，或者都可能已經係發生咗一段嘅時間咁樣㗎啦。咁你其實係你有好可能你其實已經有啲嘅 rise above 咗，或者就係 rising above。係啦，呢個係必然㗎啦，你係會 rise above 㗎啦。於呢一個嘅呢啲眾人嘅目光啦，一種非常之咁即係好似壓倒落嚟啊，一種凌駕式啊，好 manipulative 㗎，以及係呢啲咁樣嘅一種好似好陰沉咁樣嘅一啲嘅色彩啦。因為甚至乎呢個 Eight of Pentacles 咧，其實有好多嘅 Eight of Pentacles 咧，其實係唔會咁樣嘅象樣嘅。但係咁恰巧地就係因為冇嘢係偶然同恰巧㗎。但係呢個嘅呈現嘅 Eight of Pentacles 就係有好不一樣啦。同埋咧就係咧呢個咧有啲嘢係即係 holding near to your heart， 或者好似有一個寶盒咁樣咧，其實咧同呢一個咁樣嘅 suitcase 咧，或者好似一個 chest 咁樣咧係好對應嘅。咁同埋佢上面亦都有一個嘅心心啦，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係有啲關鍵。如果呢個係一個嘅 collective 嘅一個 message 嘅 reading 嘅時候啦，所以都暫未能夠去 pinpoint 到究竟係對於你哋每一個個人究竟會係乜嘢嘢。如果深信而家你睇緊嘅話咧，好可能你已經會有去串連到或者勾起到你某一啲嘅記憶嘅，係啦，或者可能已經串連到係啲乜嘢嘢嚟嘅。佢係珍重嘅，亦都係 sort of 好似有啲嘅 heavy 嘅。同呢個嘅judgment 呢樣嘢，或者係令到你受住呢一個嘅 perfectionism 影響嘅，未必係最正向地影響嘅有啲關係啦。咁亦都咧同呢個相當有關係啦，因為咧呢一個即係唔單止有個關聯啦，而呢一個點樣可以讓到你係可以點樣一身輕啊？無論係好似頭先講嘅呢一股咁樣嘅 energy， 我有我 celebrate 啦，或者以及就係呢種嘅呢個嘅 The Fall 咧係已經係經歷咗好多嘢，已經經歷咗一連串嘅東西，已經係至少係2.0嘅一個版本嚟㗎啦。咁可能係唔止2.0嚟添㗎。